咁啊，一陣間我哋會聽洪達傳道咧，同我哋分享我的幫助從何而來。我真係好想講下少少咧，即係呢篇分享咧，大家聽到話咩啊？我嘅幫助係咩啊？我嘅幫助係從何而來係嘛？即係其實洪達去分享呢篇講道。佢知道係神啊，佢知道我哋嘅幫助咧係從神而嚟係嘛？但係咪等於神會幫我哋就冇困難啊？其實好多時候咧，我哋係有困難先知道我哋嘅幫助係從何而嚟係嘛？即係我哋好多時候喺好多艱難裡面，我哋經歷到即係感恩有耶穌，我哋先至行到先過到係嘛？但係好多時候到我哋去翻一條即係自己嘅路咧，我哋就會忘記咗神，我哋就行翻自己嘅選擇係嘛？我哋就會跌翻落自己裏面。但係我睇到即係弟兄姊妹嘅心啊，即係好感恩，睇到即係弟兄先係翻嚟呢個家，睇到佢有好感恩嘅心，走過咗死亡嘅邊緣，即係真係見到佢咁樣一次一次咁樣翻嚟咧，即係睇到佢真係知道呢個係神啊，係啊。即係我希望梗係唔使話去到死或者點樣先至識得翻轉頭啦，係咪？咁啊，我諗大家都知道我同菲力斯背景啊嘛，其實我哋都係好懷疑，都係搞到死，即係死好多次，即係去醫院住成個月，呢啲都經歷過晒㗎啦，先至識得醒嘅，係啊。咁啊，即係就係因為明白唔係咁容易啦條路，所以先成日苦口婆心去提醒大家，係啊。咁啊，我哋真係要揾耶穌啦，因為我哋揾耶穌都仲有咁多問題。如果唔揾耶穌就更加多問題。同埋我哋係咪有問題就唔翻嚟啊？唔係喎，就係有問題先更加要點啊？要翻嚟喎，係嘛？係啊，就係有問題先更加要翻嚟。因為點解咧？因為我哋可以一齊去行啊嘛呢條路。咁我哋嗱一陣間我哋分享咧，又傳道分享信息啦，我哋留心聽下佢講啦，係啊。係啊，咁啊啲好可愛嘅 BB 啊，今日仲1歲都未有啊，等佢決咗志先1歲啊，係啊，屬靈裏面係 BB， 係啊，咁啊我哋大家要睇住呢個阿維細佬啊，咁啊錫佢啊，咁我哋交翻俾洪達傳道啦，麻煩你。喂，好，各位弟兄姊妹，早晨，兼夾平安。感恩今日小弟啦，可以站喺講台上面同大家分享信息。本來呢個信息咧已經係應該會銷聲匿跡㗎啦，因為我冇諗過再站上台上去分享信息。但係咧咁細思考慮底下唔可以咁樣做嘅，因為咧因為神嘅説話係要應該去同大家去分享俾大家知嘅。咁我哋要禱告先，親愛主耶穌基督，我哋感謝讚美你，多謝你去保守我哋各人嚟到你當中去讚美去敬拜你。多謝神你讓我哋有呢笪地方可以去歌頌你，亦都可以分享你嘅信息。我哋感謝你，我哋有耳應當聽，我哋要將你嘅説話藏喺心裏邊，直到永遠。感謝讚美你，耶穌基督，我禱告奉主耶穌名求，阿門。今日我要分享信息咧，就係我的幫助從何而來。咁就係詩篇121 1至2節，我哋一齊讀呢段聖經好嘛？好，1、2、3，我要向山舉目，我的幫助從何而來？我的幫助從造天地的耶和華而來。好，感謝主。好耐以前咧，有個牧師就上翻去先，就同我講啦，喂，阿達，點解你講親呢度咧，帶親敬拜咧，都好似哭喪咁樣嘅？你嗰啲歌咧，好似加個風雲咁樣喎。咁其實我諗起，每一首詩歌，每一首讚美耶穌嘅詩歌，佢都係有佢個用意裏邊。每一首詩歌都係聖靈去帶領每一個人去寫呢首詩歌出嚟嘅。咁呢個係咪唔係我嘅心意啊？其實係神嘅心意。我覺得
樣嘢係要去稱謝神，讓俾我哋有機會去將啲詩歌去讚美敬拜佢嘅喎，係咪？咁我冇理到啦，咁我會繼續去唱嗰啲詩歌，去繼續去講我啲應該要講嘅道，因為每一篇道唔係我哋自己諗出嚟噶嘛，都係從神而來俾感動我哋去講噶嘛，係咪？我有個問題想問下大家，大家有冇睇過啊？我諗有啲應該就小朋友應該冇睇過，好似我呢啲年紀應該有睇過。大家有冇睇過2004年嗰時仲係 Marvel 嘅，仲係 Sony 嘅所拍一套蜘蛛俠嘅電影第二集啊？有睇晒。係第二集，因為嗰陣時 Marvel 將呢個蜘蛛俠賣咗俾 Sony 啊嘛。咁戲入邊咧講蜘蛛俠咧喺個城市裏邊已經好出名㗎啦。而佢呢個喺呢個城市裏邊咧，佢亦都去不停咁幫助好多人，因為有劫案發生嘅時候咧，佢都會去繼續去出去幫助一啲有需要嘅人。但係英雄還英雄，現實世界還現實世界。咁英雄使唔使食飯？我想問下大家。要。食多啲。英雄使唔使生活啊？要。英雄需唔需要揾地方住啊？需要。英雄都要揾錢買衫去幫助自己係嘛？係。咁佢除咗係一位大學生之外，佢亦都都係一位英雄啦。而且佢亦都要出去揾錢幫補自己嘅生活費。咁佢就去幫自己揾咗一份嗰啲送披薩嘅工作。揸住電單車啦，去送披薩啦。咁其實咧送披薩同香港一樣嘅，30分鐘內一定要送到。如果送唔到嘅話咧，就要罰錢啦。可能嗰份披薩係免費送加租你啦，咁樣啊。咁當佢送披薩嗰段期間發生咗一件劫案，咁佢見到嗱，即係人生交叉點。若然我哋見到路上面有人幫助，而我哋亦都要有嘢去做，咁我哋需唔需要放低手上面嘅工作去幫助其他人啊？要係嘛？可能有時有啲人唔需要係嘛？我放低咗咪放低咗咯，我咪繼續去我唔放低就唔放低，我繼續去工作咯咁。咁有啲人就會放低手頭上嘅工作，而蜘蛛俠亦都係佢放低咗手頭上嘅工作去理會嗰單劫案，咁佢就幫警察拉咗嗰兩個賊啦。但可惜佢嘅幫助而令到佢送披薩遲咗1分鐘，咁佢就要罰錢啦。咁其實戲入邊講到蜘蛛俠有佢嘅能力，佢個能力係突然之間嚟喎，係俾隻蜘蛛咬完之後突然之間嚟。咁我哋嘅能力係從何而來啊？非基督徒可能我哋嘅能力係從人而來喎。可能有時我哋要做一啲事情，不惜跪拜一啲人，要嗰啲人去幫助我哋。但係我哋基督徒嘅能力係從上帝而嚟嘅。咁我哋氹嗰個係天父爸爸定係身邊嘅人咧？我好中意睇舊約嘅，舊約咧好似一幅連環嘅故事書咁樣，佢講好多我哋人性裏邊嘅故事，我哋人性裏邊嘅軟弱。今日我想講一個人物 ，Hello， 我今日我想講一個人物，呢個人物咧。佢有好勁嘅能力，但係聖經裏邊咧冇描述佢一個係大隻佬嚟嘅，只不過神俾一個好有能力嘅佢去幫助以色列人。我哋下一頁，呢個就係參孫啦。參孫咧，聖經冇講佢係一個咩身形嘅人，只不過佢好有能力，佢個能力係從神而來。佢嘅力量係從神而來，去令到
佢嘅能力去幫助以色列嘅人民，因為當其時咧，士師嘅年代，好多非利士人去蝦一啲以色列人。咁當我睇到士師記參孫嘅時候咧，我有幾樣嘢去形容參孫一個人，5樣嘢啦，放蕩不羈，我行我素，任意妄為，自高自大。亦都有啲牧者講佢咧係一個失敗嘅優質生，係一個失敗嘅優質嘅人。喺聖經裏邊咧，上帝有同參孫父母講咧，你嘅兒子一出世嘅時候咧，要成為一個拿細耳人，去救以色列人離開非利士人嘅手。亦都上帝提醒過參孫嘅父母咧，你嘅仔出世嘅時候咧，唔可以剃頭，身上所有一條毛髮都唔可以剃，清酒濃酒唔可以飲，葡萄所製嘅食物同埋飲品都唔可以用，唔可以掂，亦都唔可以接觸屍體。但係參孫遵守晒喎。有遵守晒喎，因為父母由細到大有提參孫喎。但係咧，男人咧通常會衰啲咩㗎？冇錯，酒色財氣4樣嘢全部都會衰喺男人手上。參孫就係衰喺鹹濕嘅手上。係參孫咧。佢喺佢嘅人生裏邊咧，都陷於喺女人嘅擺佈嘅手中。喺士師記14章咧有提過咧，參孫成人之後咧，去到亭拿呢笪地方咧，去見到一個女子啊。參孫咧就同佢父母講：我好中意呢個女仔啊，我想娶咗呢個女仔。但係咧，參孫嘅父母咧有同參孫講：喂，我哋嘅民族裏邊啊，豈可冇一個女子比呢個女仔好咧？因為當其時以色列人，神已經有誡命嚟叫以色列人講，以色列人唔可以娶外邦女子。但係參孫亦都去娶咗外邦女，想去娶呢個外邦女子為妻。參孫竟然中意咗仇敵嘅女仔啊！即係好似而家巴勒同埋以色列戰爭咁樣。即係如果當其時佢哋兩邊有戰爭，我係個當其時裏邊嘅人，我同我阿爸我阿媽講：喂，我好中意呢個非利士人嘅女仔，我想娶佢。咁我阿爸會點啊？一巴聲埋嚟啦，同我講啦：衰仔！啊！我哋嘅鄉下裏邊冇一個靚女咩？冇一個好過佢咩？你做咩要娶佢啊？但係參孫就係唯獨是係咁。但係可惜咧，參孫個父母就冇做呢一樣嘢，令到參孫可以醒覺，去接觸呢個亭拿嘅女子。其實參孫嘅人生咧，佢父母有提佢好多，你要做士師裏邊嘅應該要做嘅嘢。但係可能佢爸爸媽媽亦都冇去做一啲嘢，講一啲嘢去提佢，令到參孫去更加明白自己士師嘅身份。我哋父母都，可能我哋身邊好多小朋友，自己嘅兒女，或者身邊好多弟兄姊妹兒女，我哋亦都要提翻佢哋作為一個基督徒嘅身份，我哋有啲嘢應該要去做，有啲事情唔應該要去做。我哋有時我哋要去，我哋唔可以外表去愛耶穌，我哋亦都要愛我哋嘅主，我哋嘅神。係，哇！呢支好響啊！
其實咧，當其時參孫咧已經俾呢個情慾所蒙蔽佢啦，佢已經係中意咗呢個外邦人嘅女子，即係連老豆姓乜都唔知嘅。但係我想分享下咧，有時我哋男人咧都會俾眼中嘅情慾去捆綁住我哋。嗱，有時我哋好似牧師話齋，我哋中意食啦。我哋當見到一樣嘢嘅時候，我哋亦都好想去買啦。咁其實我想講下咧，咁我中意潛水啦，但係有時咧見到一啲 gear 一啲裝備好正喎，我就會用盡我方法點樣去買呢一樣嘢，而得到呢樣嘢。但係有時買翻嚟咧，係咪真係可以令到我可以用到呢樣嘢咧？gear 多啦，所謂裝備又多，用嘅少，gear 多啦，但係每一次出海咪用到嗰樣嘢咧，反而唔係喎，我會用翻一啲舊嘅 gear，而新嘅 gear會擺咗喺度而封塵。咁我哋有時作為人會俾一啲呢啲情慾去捆綁住咗我哋。咁父母勸戒，而參孫個父母有勸戒佢做一個謹守士師嘅工作，但係冇勸戒佢其他嘅事情。咁我分享下以前對一啲即係拍拖一啲事啦。咁嗰時坐完監翻出嚟咧，咁唔知呢句説話講唔講得啦咁。咁坐監3年啦，豬乸都變貂蟬。咁你有時見到啲靚女咧，你就好想哇！我坐監咁耐，我好想識呢個女仔啊咁樣。咁好啦，識咗啦。咁大家行埋咗之後啦，就開始發覺呢個女仔同你之間有好多嘢都係格格不入嘅。可能佢性格係外表好靚，可能佢性格裏邊係唔好嘅。但係有一次我帶一個女仔翻屋企啦。咁因為我帶翻屋企嗰陣時候，我已經食到痴痴迷迷嘅。但係可能媽媽見到嗰個女仔一啲性格上面有啲嘢唔係咁好，佢就同我講：哇仔，你不如唔好同呢個女仔喺埋一齊啦咁樣。佢話呢個女仔啲性格唔好㗎，你同佢分開啦咁。但係咧，人係迷惘嘅，有時同呢啲女仔喺埋一齊，情慾上面嘅嘢，佢可能會俾到你，但係你有啲嘢你已經係俾佢迷住咗，你就唔會聽父母講。而我認識朋友嘅時候咧，我爸爸媽媽咧都叫我好好認清楚我身邊嘅朋友。點解咧？因為我細個嗰時咧識咗一啲唔好嘅朋友啦，嗰啲朋友咧就喺我身上面揾着數。而媽媽成日都同我講：你唔好同呢啲人喺埋一齊啊！佢會令到你嘅人生唔好啊！但係我亦都冇聽佢講，而我亦都會同佢交朋友。所以咧，喺我同呢個朋友喺埋一齊嘅時候咧，佢身上面揾咗好多着數，而令到屋企人唔見好多錢。而分享下阿 Mimi 佢媽媽點樣勸戒佢同我喺埋一齊。因為當我哋就係結婚嘅時候，佢媽媽去勸佢一句：你應該要好好選擇你嘅丈夫。若然你嫁錯郎嘅時候，第時你好多嘢你都要自己負責翻。而 Mimi 亦都有慎思考慮啦。雖然我哋嘅婚姻裏邊有時好多拗撬，但係咧捱下都捱咗14年啦咁樣。咁我哋會睇到啦，父母上面點樣勸戒我哋嘅兒女同埋子女啦，而天父亦都有勸戒過我哋啦。3個父母點樣勸戒去幫助我哋，而我哋有冇去聽嗰啲父母去講咧？因為我嗰個朋友咧，佢有一次佢爸爸亦都同佢一齊喺我身上面揾着數，而冇去叫佢個仔唔好做呢啲事，
咁作為呢啲爸爸，係咪要唔要得過？唔要得過係咪？佢竟然喺同佢嘅仔同流合污，去揾一啲朋友身上嘅錢。咁喺聖經裏邊咧有記載3個人咧都係拿細耳人嚟嘅，知邊3個啊？第一個參孫，第二個撒母耳，第3個係邊個啊？施洗約翰，係施洗約翰。咁咧，撒母耳同施洗約翰咧都好清楚自己拿細耳人嘅身份嘅，但係參孫咧佢自己咧對於自己嘅拿細耳人嘅身份咧就好似唔係好清楚呢個身份。撒母耳同施洗約翰都好明白上帝要佢喺身上面做嘅事，但係參孫好似唔係好知道啦。其實咧，基督徒都同參孫一樣嘅，都好唔清楚有時自己基督徒嘅身份嘅，覺唔覺啊？有時我哋作為基督徒都好唔清楚我哋自己作為基督徒嘅身份嘅。好多時咧都會跟住咧唔同嘅宗教人咧，隨着佢哋行嘅路咧，我哋亦都會跟埋佢哋一齊行嘅。我哋作為基督徒，有時我哋都會跟埋唔同宗教嘅人，佢哋所行嘅路，我哋都會跟埋佢哋一齊去行。我哋記住呢句説話，我哋應唔應該去同埋佢哋一齊行咧？咁大年初一嘅時候咧，我打電話俾我大家姐同佢拜年啦。咁傾談之中啦，佢突然之間講起一樣嘢，佢同我講：細佬，我唔係唔想跟你返教會，唔係唔想跟你一齊去信耶穌啊。但係我身邊有啲基督徒，佢做出一啲事，令到我好唔舒服。我哋基督徒都會令到人跌倒喎，因為點解咧？因為佢個頭都係基督徒，而做出一啲事情，令到佢哋身邊有啲人唔舒服。所謂俗語有一句：佛口蛇心，佛口蛇心。有時我哋會喺教會裏邊站喺敬拜耶穌，但可能我哋出到門口嘅時候，我哋會做一樣嘢。有時基督徒咧，好多時會做一啲唔好嘅事情。朝頭早教會，晏晝馬會，夜晚就去咗夜總會，唔出奇喎，有呢啲咁嘅人。咁我哋作為基督徒，我哋係咪要跟住世界嗰套去行咧？喺路加福音10章30至37節咧，有提到啦，有個律法師咧去試探耶穌啦，問耶穌：我點先可以得到永生啊？咁耶穌同佢講咗一大段嘢。咁最終咧，耶穌用咗一個比喻同佢講，一個好撒瑪利亞人嘅故事。咁有一個商人啦，就喺路邊俾人打劫，除晒衫褲，咁啊打到佢傷晒，抌咗喺街邊。咁一個祭司行過啦，見到唔理佢，咁啊自己走咗去。咁有一個利未人，話利未人好高，好喺呢個宗教裏邊係好高級嘅，都唔理佢，行過望一望，算走開咗。咁撒瑪利亞人係當其時俾人哋睇唔起嘅人，但係佢反而去幫咗呢個人。我哋有時我哋基督徒嘅身份尊唔尊貴啊？尊貴啊！我哋神嘅子民嚟噶嘛，我哋每一個都係王子同公主嚟嘅喎。我哋有呢個尊貴嘅身份，但係我哋會唔會用呢個尊貴嘅身份去傷害身邊嘅人啊？阿 Jo 就話唔會，但係有時我哋做咗，我哋唔知嘅。我哋要警醒我哋嘅心，我哋保守我哋嘅心，
要保守一切。我哋好多嘢要諗清楚先至去行。記唔記得咧？近呢10年咧，有好多呃錢黨啊！呃錢黨啊，喺條街嗰度問你喂阿 Jo 啊，好肚餓啊，你可唔可以攞住30蚊嚟俾我買個飯食住先啊？我買俾你。我好記得我嗰陣時喺住石硤尾附近咧，有2個女子啊，後生女嚟，靚女嘅，講國語行我身邊同我講：阿生，我好肚餓啊，你可唔可以俾50蚊我哋2個去買嘢食啊？當其時我都唔清楚你想做咩攞啲錢，但係嗰一刻我喺度諗，咦？我係一個基督徒身份，咁我應唔應該去幫助呢2個人呢？咁好似阿 Jo 咁啊！嗱，錢我就唔會俾你㗎啦，錢我就唔會俾你㗎啦。我幫佢入麥當勞去買嘢俾你食啦。咁我就買咗2個套餐俾呢2個女仔。咁呢2個女仔揸起2個套餐嘅時候，佢都呆咗。我多謝你，咁就走咗去啦。咁後尾嗰幾次，我再落石硤尾嘅麥當勞嘅時候，我都見到呢2個女仔繼續去問人哋攞錢。但係我亦都唔會咁衰揸住部電話，喂，你2個呃錢啊！你睇下呢呃錢黨啊！我唔會，因為呢一樣嘢我哋唔應該去做。咁有時聖靈真會感動我哋去幫助人哋，但我哋真係有時真係抹殺咗聖靈嘅工作。有一次我去深水埗咧，有個阿婆揸住尊佛像，同嗰啲人去買嗱，我買俾你啦，你俾錢我啦。咁其實當其時我身上冇錢嘅，聖靈同我講：你俾錢佢啦，你最多唔好要呢個佛像，你俾錢個婆等佢過到生活。但我冇理到，我掂過行咗去。有時我哋真係會有聖靈去感動我哋幫助其他人，但係我哋真係唔好抹殺咗聖靈嘅感動去幫助其他身邊嘅人。我哋作為基督徒，有時幫唔到人唔緊要，我哋唔好害到身邊嘅人。參孫嘅能力咧，佢唔係天生嘅。每次佢嘅能力出現嘅時候咧，都係上帝嘅靈去大大感動佢，而去做出呢啲驚人嘅力量去幫助其他人。我哋下一頁啊，再下一頁。嗱，因為參孫成日都俾喺女色上面。所以我整咗呢張出嚟，再下一頁。係啦，有3件事，參孫被上帝嘅靈去感動而做出嚟嘅。第一件事，佢就係徒手將隻獅子抹開，就好似抹死一隻羔羊一樣。第二件事，上帝嘅靈去感動佢嘅時候，佢可以用佢嘅力量去擊打30個非利士人。第三件事就係佢用一塊未乾嘅驢頭骨去殺咗成千人。但我想問下大家，參孫當聖靈感動佢嘅時候，佢做出嚟嘅事，佢知唔知係為神而做㗎？知唔知啊？佢知唔知佢所做嘅事係為神而做啊？佢應該唔知道，佢做呢件事係為神而做係嘛？佢係為咗自己嘅眼見到嘅事情而去做每一件事，因為上帝俾咗使命參孫去拯救非利士人，擊打非利士人，就好似耶穌俾一個大使命門徒一樣，要求我哋向普天之下嘅人去宣揚福音。而同呢啲萬民去施洗作主嘅門徒，而我哋作為基督徒，我哋知道我哋神去俾一個大使命我哋，但係而參孫亦都唔好清楚
神俾咗一啲士兵去做每一件事，但係每一次去擊打非利士人嘅時候，佢只不過用咗自己眼見嘅嘢而去做每一件事。但係現今世代嘅基督徒咧，有冇傳福音俾其他人？其實係少之又少喎。其實都好少有基督徒去傳福音俾其他人。好似我以前聽過前輩講啦，佢信咗主好耐，但係都係掛住呢個基督徒嘅身份，但係佢係一個好玩世不恭嘅人，而好冇聽神嘅説話去傳福音俾其他人。我而家咧做嗰份工咧，有時要翻去灣仔中環廣場，咁我搭完地鐵咧會經過一條天橋。我經過天橋嘅時候咧，嗰時都係8點零9點鐘到啦。我會見到一班耶和華見證人擺咗攤位，企咗喺個橋嗰度去傳福音俾行過路過嘅人。我有時我哋覺得佢哋係異端嚟㗎，但係佢哋都擺個心出嚟，去將上帝嘅好信息去傳俾其他人。咁我哋作為基督徒，我哋眼中覺得自己唔係異端嘅人，我哋有時去將福音去傳俾其他未信主嘅人咧？我哋真係要三思一下，因為我哋所眼見嘅、所講嘅異端嘅人，佢哋都好早企晒喺度，等你行過見到小冊子攞嘅時候，佢就將福音傳俾其他未信主嘅人。但係有時我哋未信主人行過嘅時，即係有啲人好失喪嘅時候，我哋行過，我哋都咁樣行開咗。我哋有時係咪會好似嗰個祭司同埋利未人一樣？會㗎。我哋有時我哋同祭司利未人一樣㗎。點解我哋唔去做嗰個撒瑪利亞人咧？將福音傳俾其他人咧？連耶和華見證人，佢哋都咁有心，可以企喺條橋嗰度將福音傳俾其他人。咁我哋作為基督徒，我哋要三思一下。好啦，講翻參孫啦，我哋上翻去上一頁啦。參孫同樣被一個女子啦，大利亞問咗3次：你嘅力量係從而嚟？但係如果有人同樣3次去問你一樣嘢，你唔會諗一諗清楚，其實係發生緊咩事咧？參孫俾大利拉問咗3次：你嘅力量喺邊度嚟㗎？參孫第一次講：冇，我俾啲繩綁住，我力量咪冇咗咯咁樣。大利拉點樣做啊？就用繩綁住佢，揾人嚟捉參孫。好啦，參孫亦都有能力擘翻開繩，去掙扎翻、擊打翻嗰啲非利士人。第一次，第二次，大利拉亦都問參孫：衰佬啊，我啲力量啊係由邊度嚟㗎？你啲力量由邊度嚟㗎？冧啊參孫！參孫又講咗另一個大話。好啦，大利拉照做，揾啲非利士人去捉參孫。參孫又係俾神嘅靈去感動，掙扎翻，亦都會擊打翻非利士人。第二次喎，你要記住，第二次我哋第二次有人去做同一樣嘢，去傷害佢哋，參孫都未死。而第三次，好啦，大利拉用美人計啦，冧下參孫。參孫好啦，唔好煩啦，我講俾你知啊，我啲力量係由我啲頭髮嚟。好啦，大利拉亦都剃乾晒參孫頭髮，而參孫呢一次諗住
我同上兩次一樣咪得咯，用翻我力量去掙扎翻。但係呢次可悲嘅事發生咗，參孫亦都俾非利士人捉咗，因為神嘅靈大大離開咗參孫。喺我哋人生裏邊，我會經歷過好多唔同嘅挫折，有時好多嘅失敗亦都係由我哋自己隻手造成。有時我哋行嘅路，我哋會行返同樣錯誤嘅路，有冇啊？大家有行返同一個錯誤路？有時我哋會同自己講啊，或者我哋身邊人同你講，我哋喺錯誤中成長，但係我哋亦都會喺錯誤中重蹈覆轍。就係好似我咁，去認識嗰個朋友，佢1次、2次、3次、4次喺我屋企裏邊去揾我着數，而令到我屋企蒙受好多損傷同埋好多金錢上面嘅損失。我喺我哋生命裏邊，我哋唔好學似參孫咁樣重蹈覆轍，而令到我哋不停係咁犯錯再犯錯。而參孫呢次犯錯係一件好大嘅事，佢俾非利士人抹橫咗雙眼，亦都佢嘅力量冇晒，因為神嘅靈已經離開咗參孫。我哋身邊有啲朋友，有時我哋覺得佢暫時離開咗我哋唔緊要，但係當耶穌基督離開咗，聖靈離開咗我哋嘅時候，我哋就一件好大嘅錯事，因為我哋作為基督徒，上帝亦要同我哋同行。我哋唔好似聖經所講，我哋交翻俾世界嘅時候，當我哋喺世界上面而行，我哋會令到我哋好多事情發生咗我哋生命上面好多錯嘅事。喺約翰福音講咧，耶穌醫好一個38年嘅人啦。後來喺耶穌喺殿裏邊咧，遇到嗰個人啦，就同嗰個人講啦：你嘅痊癒已經醫治好啦，不要再犯罪。恐怕你所遭遇嘅更加厲害。當我哋同樣再犯同樣嘅錯誤嘅時候，我哋嘅事情會更加厲害。可能呢一次我哋可能損失咗10蚊，我用金錢嚟代替啦，10蚊。可能連下一次你同屋企人嘅關係，連呢10蚊更加令到你更加唔好。可能連下次連屋企都冇得返，你可能會淪落到街頭。我哋唔好再犯同一樣嘢，同一件事。有啲人咧喺法庭上面咧犯同類型嘅案件咧，會越判越重嘅。但係咧唔會越判越輕嘅。法官只話因為你有同類型嘅案件，所以你嘅量刑會越判越高。我哋唔會好似一個弟兄咁次次衰完翻嚟都冇事，衰完翻嚟都冇事啊！呢啲真係神蹟奇事。但係有時我哋真係犯同樣類型嘅案件嘅時候，我哋嘅判刑會越嚟越高。我喺坐監嘅時候咧，我認識咗一個所員啊，即係同倉嘅人。佢嘅生命係好得意嘅，佢係一個奇蹟嘅人嚟嘅。點解咧？佢一同我同房嘅時候咧，佢把口咧不停係咁講嘢，講好多無謂撒拉嘢。佢亦都得罪咗同期數裏邊好多人。
因為同期數裏邊有啲所謂嘅大哥啦，或者好多small potato， 佢高高低低裏邊佢都得罪晒，所以咧每一次咧佢都喺度都俾人炳完一身翻出嚟喺同我同倉嘅時候，佢同我講：嗰個人打我做咩啫？咁係佢唔啱啊嘛。跟住佢第二次同樣又係得罪其他唔同單位上面嘅人，佢亦都俾人炳完之後，好啦，翻嚟又同我講。但係每一次講完之後咧，佢都係同樣犯同樣嘅錯。有時我哋會真係會犯同一樣嘢錯，而可能會好多責罰喺佢嘅生命上邊。我哋真係唔好犯同類型嘅錯誤。好似參孫咁樣犯同樣嘅錯誤。今日嘅經文咧就係詩篇121至2節，我要向山舉目，我的幫助從何而來？我的幫助從造天地耶和華而來。呢兩節經文喺我腦海裏邊咧係浮現咗參孫呢個人出嚟。參孫係好大能力，神好使用佢。佢嘅能力係從上帝而嚟，每一次上帝嘅靈大大感動佢嘅時候，佢就會做出一啲好有能力嘅事，去擊打非利士人。但係當佢擊打非利士人嘅時候，佢冇諗過佢嘅能力係幫助以色列人逃離非利士人嘅手。當參孫就嚟離開呢個。當參孫去到一個好似一個場地嘅時候，佢俾非利士人去唾罵，去笑佢嘅時候，佢用最尾嘅能力去同神講：你可唔可以再俾能力我，去將呢啲人去擊打？但係參孫亦都冇知道佢嘅能力再有返能力嘅時候，係神從神而來俾佢嘅能力，而係佢都係為咗自己去殺呢班非利士人。咁我哋坐在每一位或者網上嘅弟兄姊妹咧，都信咗耶穌，或者都有5至10年以上嘅時間。喺我哋人生裏邊咧，有不同大小嘅問題出現咗，呢啲問題咧都令到自己都好棘手。咁我哋會唔會好似參孫咁，用自己嘅頭腦嚟解決呢啲問題啊？定係我哋安靜落嚟，仰望上帝，去求問佢，叫佢幫助我哋。雖然咧，有時我哋識好多朋友，俗語有一句説話：識人好過識字。但係當朋友話俾我哋知，我哋要做呢啲事情嘅時候，我哋有時有冇三思佢哋教我哋去做嘅時候，合唔合乎上帝嘅心意呢？咁我前2日聽咗一個牧師講嘅見證，咁個牧師講嘅見證咧好得意嘅，因為佢哋就嚟要結婚，佢哋要揾一笪地方住，咁佢親戚咧就俾咗一間公屋佢哋住。但係間公屋咧係佢親戚嘅名嚟嘅，但係唔係個牧師嘅名嚟。咁佢就講，佢親戚就同佢講：你俾錢幫手交租得㗎，你哋喺度住啦，住完9個月之後，我嚟收翻間屋啦咁樣。因為個牧師9個月之後咧就去外國讀神學。咁個牧師思前想後好耐，佢會諗呢件事合唔合乎上帝嘅心意呢？我住緊人哋屋企，呢間公屋唔係我自己名嚟嘅，但係呢，我亦都去幫佢交租。當一啲弟兄姊妹嚟到屋企
聚會嘅時候，佢喺度諗：我會唔會祈禱嘅時候啊？感謝主啊！雖然呢件事係犯法啊，但係我都多謝耶穌基督你啊，俾呢間屋我住啊！佢冇將呢個禱告講出嚟，因為佢好驚，佢都知道呢件事唔合乎上帝嘅心意。但係最尾點啊？佢有一次有一個傳道人同佢講：我哋教會咧有一笪地方係一間獨立屋嚟嘅，就俾一啲神學生裏邊住嘅。咁你兩公婆介唔介意嚟我哋嗰度住啊？記住喎，係獨立屋喎，仲有一間係1000幾尺嘅獨立屋，俾樓上一間房俾佢哋兩公婆去住。因為呢個牧師選擇唔住喺佢嘅親戚嗰度，因為佢同個親戚講：喂，其實呢件事係犯法㗎，我唔想喺佢嘅親戚去住。反而佢親戚去駁翻佢：喂，我每一年啊，我都納好多稅啊，你而家話我呢度犯法，但係個牧師選擇咗做呢件事，合乎神嘅心意，所以神就安排咗一間1000幾尺嘅獨立屋俾呢個牧師去住。有時世界上面好多嘢，我哋可以跟隨去做，但係我哋有冇選擇方向去做每一件事呢？咁我最後我去分享我自己一個好失敗嘅見證啦。咁我一個潛水教練啦，咁都要更正翻大家先嚇。潛水同埋呢個徒手潛水係唔同㗎。徒手潛水係只不過咬住條管喺個水面度喺度睇住啲魚㗎，而潛水你要啤住個樽潛到落深海裏邊。咁我嗰個體能係好好嘅，因為考潛水教練嘅時候咧，我哋除咗要考體能，之後仲要做一個 presentation， 要做一個 PowerPoint 出嚟，去講一啲presentation 嘅教學生嘅。咁體能上面 OK 啦，所有嘢我都做足晒啦。但係到要做 PowerPoint， 第時去 presentation 去教學生嘅時候咧，呢樣嘢我大鑊啦，因為我唔係一個讀書仔，我數學係得2分。考試我仲係要去出貓嘅，我好記得我 Form 3嗰年考試咧，我夾住本書喺個大髀罅嗰度，坐到最後，老師坐喺度做自己嘢，我就一路好似周星馳咁擘大咗大髀喺度抄，擘大大髀喺度抄。我唔係一個讀書仔嚟嘅，但係我點解會升到Form 4？因為我出貓先升到Form 4。咁好啦，要做 PowerPoint 呢樣嘢嘅時候咧，大件事嘅，每一晚做到好夜，咁啱嗰個泳池就夠約期，唔使再租，唔使再續約，所以我有一段時間我可以唔使返工。而我身邊好多兄弟咧，佢係讀書仔嚟嘅，所以佢哋做每一個 PowerPoint 咧都做到整整有條。咁我可以點樣做得更加好啊？就係埋佢哋堆咯，埋佢哋堆，咁我咪可以抄佢哋功課咯。其實將嗰幅圖同埋佢上面嗰啲文字改一改、轉一轉，咁就搞掂啦。咁好啦，13個兄弟姊妹裏邊，唯獨是得我一個係基督徒，其他全部都拜神嘅。咁我要抄佢哋功課，就要埋堆，埋堆要做啲乜嘢啊？就係討人喜悅咯。因為嗰段期間咧，我就冇再返教會㗎啦。因為以前冇會，突然之間唔知點解啲聚會嘅地方唔穩定，我就冇再返教會。咁間唔中都有祈下禱嘅，因為即係臨急抱耶穌腳咁解啫嘛。有呢件事好緊急啊！喂，耶穌你幫下我啦，唔該你啊，奉主名求下門咁樣，就係咁簡單。但係你要埋人堆，你就要去應酬別人，同人去飲酒啦，同人哋去吹水，噏埋啲無謂嘢啦，
好彩有一次我哋去食飯嘅時候，我哋話夜總會，我攞咗老婆出嚟，擺咗老婆上台，我話唔得啊，我要去接老婆收工啊。跟住有個考官同我講：你講大話啊！你去接老婆收工，你去唔去啊？唔去我唔俾你合格㗎咁。呢啲就係世界上面嘅方法。有時我哋會接觸到世界上好多人，佢會幫助到我哋好多嘢。我哋幫助從何而來？有時候我哋幫助真係從世界而來，但我哋真係要三思，唔好諗佢哋嗰一套方法，亦都唔好學我，要等到最尾嗰一刻，耶穌出手，我先至可以攞到嗰個潛水教練。有時人好得意嘅，唔見棺材唔流眼淚嘅。但係上帝唔想我哋咁樣，我哋要擦嗰個鞋，要擦邊個鞋？知唔知邊個？鐘耶穌冇錯，我哋要擦鞋，擦嗰個就要擦耶穌鞋。雖然係我哋有時我哋要同身邊嘅弟兄姊妹或者身邊一啲人嗰個人際關係要拉翻好，但係我哋同上帝嘅關係好好嘅時候，同身邊嘅人嘅關係會更加好，因為上帝會幫助我哋。我哋唔好學似參孫咁，上帝俾好多能力參孫，而參孫亦都唔知嘅能力去用喺邊度。參孫作為士師係20年，但喺20年裏邊，佢真係我覺得佢好迷茫，唔知自己去做呢個士師係為咗做啲乜嘢。而去到佢最後，佢臨死嗰刻，雖然佢滅咗嗰個廣場裏邊嘅非利士人多過佢殺嘅非利士人，但係最終佢滅嘅非利士人都係為咗自己嗰一啖氣而去滅嗰班非利士人。我哋有時，我哋唔好為咗自己嗰啖氣而去做一啲得罪神而令到人唔開心嘅事。我哋有時會做咗好多一啲得罪神令到人唔開心嘅事。我哋要做翻一啲討神喜悅嘅事。我哋亦都要知道自己作為基督徒嘅身份。而嗰班我哋眼作為異端嘅耶和華見證人，佢哋都可以咁早起身，去到嗰笪地方去傳福音俾人哋。我哋作為基督徒，我哋眼中我哋唔係異端嘅人，我哋係咪要應該要真係要好好警醒一下我哋要做嘅事呢？有時我都會嘅，我以前喺泳池去做嘅時候呢，我聽好多道聖經都有咁講，我哋要廣傳福音俾我哋身邊未認識嘅人。雖然係有時廣傳咗福音俾佢哋，佢哋會害翻我哋。但係有時我哋見到呢班人咁衰，我哋都會行過。你都冇呢冇呢樣嘢可以認，即係你都冇資格去認識福音。我有時我眼中會咁，你都冇資格認識福音。你啲人咁衰，你都係落地獄把啦咁樣。但係我哋作為基督徒，我哋係咪真係要做呢一樣嘢？我哋應該要將福音去傳俾開去。希望參孫呢個故事可以令到我哋作為神嘅兒女有一個警醒。我哋千祈唔好輸俾一啲我哋眼中所為嘅異端嘅人。我哋作為真真正正嘅基督徒，我哋都要做翻好我哋本分。我分享到呢度。阿們。